Telos 咁最新嘅呢一個設計同埋生產嘅總部啊，咁位於台北市嘅淡水區啦。咁今日28號，咁就係佢哋嘅開幕大日子啦。咁我先睹為快，帶大家入去行一個圈先。咁最新嘅一個設計總部嘅 idea，主要係嚟自而家最流行嘅好 cyber 同埋好 AI 嘅呢一個設計靈感作為主題嘅。咁入到去啦，左邊主要就係試音室啦。咁試音室後邊其實你會見到個好窄嘅後巷咁方便係可以俾我哋捐入去更換裏邊器材嘅一啲譬如配件啊、線材等等啦。好啊，咁另外喺左邊就係佢哋嘅組裝產品嘅地方啦。咁轉右啦，就係佢哋嘅辦公室啦，咁同埋會議室嘅。咁再轉過嚟咁當然就係佢哋嘅主試音室啦，咁同埋一套好犀利嘅 Title 嘅 Absolute 喇叭系統就放咗喺度嘅。咁另外喺主試音室嘅對面另外仲有另一個試音室啦，咁擺咗一套屏風嘅喇叭啦，咁作為一個參考嘅系統嚟嘅。好啊，再行入啲啦，咁就係佢哋嘅倉庫啦，咁係另一個就叫 Audi Room 就喺入邊嘅。咁呢個地方可以話係主持人阿小林嘅一個私人嘅地方啦。咁佢話啦，咁好多新產品嘅一啲創作啊、設計靈感啊，都係嚟自呢一個 Audi Room 裏邊諗到同埋完成嘅。咁今日我哋先睹為快啦，咁遲啲啦，咁我哋仲會有更詳盡嘅報導就再同大家介紹啦。咁記得留意返我哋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嘅 update 啦。